個係媽咪送俾我嘅生日禮物，我好中意㗎。好靚啊！係啊，而且媽咪仲特登喺錶後面刻咗字，所以係全世界獨一無二㗎。小息就嚟完，我哋快啲去廁所啦。好，等等，除咗隻錶先。呢本書最近咁多人睇嘅，好唔好睇㗎？你做咩啊？吓？借啫。借書係咁嘅咩？你睇下，我好心借書俾你，你整爛咗都唔話俾我知。吓？我冇留意到喎。你整爛咗我嘅書，冇道歉，依家仲搶其他人嘅書。我又唔係特登嘅，咁我請你哋食嘢補數啦。唔使請食嘢，道歉就得啦。我先唔道歉。我有好嘢食嘅時候，唔好靠我俾你哋食啊！又係佢？做乜嘢啊？嗰個 Queena 成日撞到人又唔道歉。Charlie， 你個手錶啊！哎呀，玻璃碎晒一定係嗰個 Queena 做㗎，佢啱啱跑出嚟。媽媽送俾我嘅生日禮物，唉，好啦，我一陣間放學陪你去整啦。整唔翻咁點啊？噔噔，呢個係北海道嘅曲奇，超好食㗎，我會自己食晒。Queena， 你做咩整爛 Charlie 嘅手錶啊？整爛？我完全冇掂過喎。啱啱我見到，淨係得你經過 Charlie 個位。係咯，冇人親眼見過，咁我唔認。整爛人哋嘅書唔係故意嘅，整爛人哋嘅錶係冤枉嘅。反正點都唔係你個錯，係咪係都唔認啊？係啦，Charlie 唔好理佢啦，我同你去揾人整啦。我同啲衰人嗌交。點解個 projector 冇反應嘅？你撳嗰個掣係咪藍色嗰個掣啊？嗰個先係開關掣喎。我撳嘅咪就係呢個掣，咁係咪冇電啊？已經換咗新電池噶啦喎。琴日放學前個遙控仲好地地㗎，依家壞咗，唔通有人整壞嘅？啊！我諗起啦，琴日 Queena 係最後一個人出班房㗎，我仲聽到有啲嘢跌落嚟啊，會唔會 Queena 又係你？咩又啊？你又想冤枉我啊？琴日放學嗰陣時，你係最後一個出班房㗎喎。放學前個遙控仲好地地㗎，依家個遙控壞咗，一定係你。唔係我搞㗎，你哋冤枉我啊！你之前整爛咗我個書，上星期仲整爛咗 Charlie 個錶，你每次都唔承認㗎喎。啱啱喺 P 堂啊，仲要用個波啊掟到我頭啊，道歉都冇講聲啊！依家你整爛咗遙控，一定要道歉。唔係我啊，唔係啊！我哋話俾老師聽。唔係我整壞㗎，唔係啊！咁樣太過分啦！等等，哥哥，你睇下嗰個 Queena 做咗啲乜嘢？對唔住，你頭先想同我講啲乜嘢？其實算啦，都係冇嘢啦。我哋一陣間一定要同老師投訴 Queena。我見到，我應唔應該講出嚟啊？但係 Queena 整爛咗媽咪送俾我嘅生日禮物，但係老師亦都有教過我哋要誠實。不過 Queena 成日整爛人啲嘢，唉，算啦。老師，件事就係咁樣啦，所以我認為 Queena 咧應該賠翻遙控器嘅錢，同埋同同學咧道歉嘅。我冇整壞啊，我唔賠。唔係你係邊個？我哋班淨係得你成日整爛人哋嘅嘢嘅啫喎。我係整爛咗你本書，不過都唔係特登嘅。我之後仲請你哋食嘢咯，你哋唔想啫。做咩係咁提翻呢件事啊？因為你冇道歉，就算你唔係特登，你都需要道歉。再講，你都冇賠翻原本嗰樣嘢。我啲嘢食啊，全部都係我嘅先買到㗎，好貴啊！有啲嘢錢都買唔到㗎，做錯事係應該道
遙控器啊嘛，陣間先啦。但係你啱啱先至講咗，如果你做錯，你會道歉嘅喎。好，咯，道歉咯，對唔住。你同出嚟道歉啦！你快啲同出嚟道歉啦！老師，其實我見到個遙控器一早就壞咗啦。